早晨，今日係第3日，而家已經係8:08啦。咁我哋今朝呢，3點半起身，4點鐘出門口，跟住去睇日出。咁今日好成功嘅，天氣好好，喺個鹹蛋黃睇得好清楚。見唔見到太陽出來了啊？見到啊，見到啊，靚唔靚啊？靚啊！帶咗邊個去睇啊？仲有第二盆同帶邊個去睇啊？同婆婆同爺爺爸爸嘢仲有，跟住冇啦。我哋4點鐘準時出發，跟住我哋上到去就4:09到啦。等咗一陣間呢，就5點搭3搭4度呢，就開始日出啦。咁影完之後再去咗2個地方影下相，跟住就6點幾7點前就已經返到民宿。咁就我哋約咗，我哋約咗呢8點半先食早餐，所以我哋而家呢，翻嚟之後呢，就喺房間度休息下，執下嘢，咁等陣8點半啦，先落去食早餐。一人食早餐好冇？好。你介紹下。佢哋做緊咩啊？瞓覺住啊！你要陪佢哋一齊瞓啊？心喺呢度陪啊！你坐喺度。佢哋啊！你坐喺度陪佢哋啊？係啊。停咗先。我咧。而家係2點22分，咁我頭先 book 咗10點鐘車喺清境翻台中，咁翻到酒店咧放低咗啲行李，因為未有得 check in，所以喺隔離個 Outlet 兜咗個圈，深深買咗2件衫、1頂帽，跟住就去咗，再食多次豬腳，跟住咧就行過嚟拉拉坡，行咗大概20分鐘度啦，其實唔遠嘅。但係真係好曬，住而家2點3度嚟到拉拉坡，咁我哋約咗下一陣街4點鐘再集合，呢個商場都 OK， 可能今日閒嘅，所以冇乜人。我哋而家兜下有咩買先。而家差唔多9點啦，咁我哋啱啱食完飯，翻到酒店房，咁酒店房都係呢個樣啦，但係比上次細咗好多，張床又細咗，間房又細咗，個窗呢就係對真街嘅，睇下個窗呢就係對街嘅，咁出面就係對公園景啦。咁但係上次嗰間真係大好多，仲有好多公共空間，今次就係咁大啦，一眼已經睇晒。2張床咪應該係3張床就已經3張床已經逼住晒啦。然之後廁所都係一樣樣啦，佢留咗張凳仔，凳仔都冇上次嗰張咁大張。正常嘅浴室就係咁樣啦。先咧，我哋翻咗房放低啲嘢之後咧，就落咗樓下便利店買啲嘢，
去咗 7同埋 Family Mart，咁翻嚟咧已經係9點半啦。我哋今朝係3點半起身，到而家夜晚9點半，真係返房間休息、沖涼、瞓覺啦。頭先我哋就去咗打邊爐，都 OK 嘅，幾靚仔，係。Hello， 嗰啲嘢食又幾靚仔，又唔係話好貴，咁我哋好飽。但係頭先都買少少零食翻房嘅，咁等一陣應該俾心心沖涼先，等佢早啲瞓，因為佢今朝都係3點幾起身嘅。拜。邊個可以攬 Edward 啊？Baby 唔可以攬 Edward。人人都唔可以攬 Edward。Baby 唔可以攬 Edward。呢啲唔可以攬 Edward。咁邊個可以攬 Edward 啊？Dory 唔可以攬 Edward。得愛攬 Edward。淨係俾森叔叔攬啊？係啊。對完聲就到我哋攬喎。係啊。你媽咪啊？你俾 Edward 心心睇下。早晨啦！今日係第4日。咁我哋而家係7點50分，我哋準備出去食早餐。準備得我哋早餐。今日去邊度好啊？唔知啊。唔知啊？你想去邊啊？東園。我哋今日係約咗9點半出發嘅，而家7點50分。咁我哋食完早餐再返嚟梳洗，快食好冇？唔好。咁要點啊？慢慢食啊！心心而家玩咩啊？玩火車。等陣開車啦，好冇？係啊。係咪入去呢度啊？呢度？係咪呢度啊？呢度。呢度？係啊，呢度去睇下。
地，長地啊！媽咪長地啊！而家已經係差唔多10點鐘啦。咁我哋呢，今日全日都喺出面行啦。朝頭早去咗紙箱王，但係點知原來嗰個紙箱王呢，唔係景點嗰個紙箱王嚟嘅，基本上連得餐廳同埋一個小火車啫。咁我哋去到先知嘅，咁買啲嘢換咗張火車飛嘅票呢，跟住俾佢玩咗個圈之後呢，就去咗隔離嗰啲科學館嗰邊又行咗一輪啦，行到12點零鐘，跟住就兜咗康士美，然之後再去 Sogo， 喺 Sogo 食咗牛肉麵，跟住兜咗陣 Sogo 之後咧，就又已經4點啦，又唔知做過啲咩嚟，跟住就去咗審計新村，兜咗個圈，因為審計新村 total 兜咗都冇1個鐘就行完啦，跟住就已經5點幾咯喎，然之後就行去食晚餐，今晚食燒肉，咁係琴日打邊爐嗰間餐廳嗰個姐姐介紹嘅，咁佢都 OK，咁又唔算話好貴啦，食咗4000幾，雖然我哋其實嗌得好少嘢食，因為一啲都唔肚餓，所以嗌得少嘢食嘅係，咁但係 OK 啦，叫做食咗燒肉，跟住翻到嚟都係7點幾啫，我哋就放低啲嘢就出去兜咗夜市，啱啱行完翻嚟買咗啲嘢食。咁等陣咧，食啲咧就準備沖涼瞓覺啦，因為我哋聽日就冇行程噶啦。聽朝起身食埋早餐咧，我哋就準備要搭車出機場，搭飛機翻香港。聽日翻香港好冇？咁 OK？台灣，你覺得台灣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你玩咗啲咩呢幾日？唔知啊。你諗下，你好污糟嘅窗啲，唔好咁樣揩塊面。你呢幾日玩咗啲咩啊？有冇睇日出啊？有啊。日出靚唔靚啊？喺邊啊？呢度。呢度啊？日出靚唔靚？日出靚啊？點算啊？你講 today。Today. The person. 係咪 ever today？ Yeah, ever. 仲有咧？分子 ever。係啊。你講緊咩啊？分子英文。你講緊咩啊？英文啊。Bye。早晨啦，早晨。今日係第5日啦，咁我哋而家8點半，你第一陣咧就預計10點3 check out， 跟住就搭車去機場㗎啦。今日完全日咧都係行程嘅，咁我哋就喺呢個酒店食埋早餐，跟住試去機場，咁完2個鐘去機場，咁睇下冇時間喺裏邊禁區再行下睇有啲咩買下啦。因為啱今朝見到 Hong Kong Express 嗰個行李政策咧，遲啲係會冇埋呢個相機嗰7K 行李嘅，所以而家睇下今次有冇嘢。快啲咬我！快啲咬我！冇咬我！掟，好掟，爸爸煲住，爸爸鋪走佢。有冇帶護照啊？個護照喺邊度先？護照喺婆婆度。係啦。快啲搶啊！咁深深個護照喺邊度啊？喺婆婆度。深深個護照都喺婆婆度咩？係啊。搭飛機去旅行。直到去到機場，爸爸就自升，去到機場，爸爸就自升，爸爸就自升，媽媽
知醒，大澳頭盔，大澳黃黃，大澳胡德，大澳牡丹，大到你開燈安全帶眼燈，定到兩公燈住燈，燈住燈，兩個咯。打咗啦，或者打咗一地布咗啦，我嗌到，我嗌又有啲咧就有手，大好頭盔，大好頭盔，頭盔啊你啊！頭盔，戴頭盔去邊？大頭盔，大好黃黃，大好黃色，大好黃色。有冇帶篋篋啊？啲旅行使唔使帶？你個篋咧？心喺後面啊！係啊。喺後邊啊！你係大篋篋細篋篋啊？大篋篋。而家係3點差唔多50分啦。咁我哋頭先咧準時起飛，開心咧由上機瞓到落機，我哋好快就到香港啦。我哋而家車翻屋企啦，聽日又準備翻工翻學，下次仲去唔去旅行？去旅行。